日就係參觀一家差唔多有100年歷史嘅澳門酒店。哇，有100幾年歷史咩？即係間酒店好鬼舊，我要住新酒店喎。又唔會啦，佢依家重新裝修晒，入邊好靚咯。佢仲有澳門第一間有賭場、有吃喝玩樂嘅酒店。哇，咁我可以賭翻2手。依家冇得賭啦。搞他！哇，聽講呢度梳化價值20萬嘅喎，竟然擺喺度等人任坐。你睇下個電梯嗰個樓層，支針真係識喐噶。呢度有3個唔同年代嘅裝修風格嘅房間，呢一層咧就係20年代嘅，呢度就係20年代嘅廁所，好似過嚟參觀博物館咁。哇！用呢啲古董電話嗌 room service 都有 feel 啲。呢一層就係30年代嘅設計風格。哇！呢度就係一個30年代嘅房間，30年代嘅廁所裝修風格又唔同咗。係啊，屙出唔同嘅感覺啊嘛。呢個馬桶超正，可以一邊去一邊仲可以睇風景。大江東去浪淘盡，沖走晒你啲煩惱。如果你唔想咁開放式，你仲可以電子落閘冚住佢。你睇下個浴缸幾大個幾靚，我有一種露天沖涼嘅感覺。呢個真係好浪漫啊！同你愛的人一起泡泡，呢個咪傳説中30年代嘅風扇。仲喐得㗎，好涼爽啊！講到間酒店咁好，我覺得始終你要摁下佢，試下佢張床褥得唔得？你摁下佢啊！佢真係幾軟熟喎。唔係，你要俾啲速度佢試下啊！你摁得慢咧，試唔到佢嘅真諦出嚟。係咪又想水我啊你？唔係，你摁下，打死你！你高速摁兩下。哇！你睇呢間，仲有一個咁大個露台啊！帶晒成班僆過嚟一齊開會都得。你有幾多僆啊，大佬？哇！呢個景真係唔係講笑。呢間房最值錢就係呢個景啊！新葡京嘅夜景，再加埋新馬路嘅夜景。如果夜晚喺呢度影張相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呢張相絕對係澳門最出片嘅一張相嚟。呢個景色同你女朋友影張相，佢即刻叫你做上帝。呢一層係40年代嘅裝修風格。哇！呢個門真係好有40年代嘅感覺啊！連馬桶都係木做㗎。哇！啲細節感 OK 喎，約情侶過嚟真係，我估計女朋友真係會讚到好鬼勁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應該唔關酒店事咯。你咩意思？我話呢間酒店好靚好勁啊！哇！你睇啲裝飾品係咪好40年代？哇！呢個裝飾電話真係好鬼靚喎！唔係假㗎，呢個真係可以帶接待處㗎。呢間就係新中央酒店入邊嘅餐廳碧麗宮。夜晚仲可以試一下佢哋最出名嘅繁花之夜，試一下做保種嘅感覺先。呢度嘅裝修真係好正，好有格調，好中意。呢間酒店有免費嘅酒店導賞，你可以提前預約。呢度4面都有觀景台，係由朝早10點開到夜晚10點鐘嘅。而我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影相打卡最靚嘅點。喺呢度向前跑，就好似穿越緊澳門嘅全部景點。喺酒店步行幾百米，就可以嚟到澳門好出名嘅條街——10月初5街。喺呢度可以揾到澳門好出名嘅手信店，仲有華聯老店係專門賣茶葉嘅。點啊？我安排呢個行程係咪好正咧？